而個頭啊係圓錐形，係呈一個子彈咁樣嘅形狀，頭頂咧係尖尖嘅，而咧佢哋幾乎係冇頸嘅，就好似有人用膠水咧將一個好大嘅頭直接黐喺個身體上面一樣。從側邊望落去啊，差唔多係一塊直上直落嘅輪廓嚟嘅。而佢哋嘅皮膚啊係帶有啲灰啦、灰白啦，帶有少少青啊或者一啲好淡藍色調嘅一啲有少少發毛嘅一啲樹皮咁樣嘅色啦。全身咧係布滿皺紋，就好似一啲大笨象嘅皮啦，或者一啲好乾咗一啲樹皮啊咁樣。而咧佢個皮膚嘅質感咧係冇光澤啦，係一啲啞色咁樣嘅一啲材質嚟。而塊面咧就更加詭異啦，本來應該有眼睛嘅位置咧，就得翻好窄窄嘅一啲裂縫，佢冇眼白啦，冇瞳孔啦，喺上面咧就好似咧喺個樹上面咧畫咗兩條坑咁樣，兩條縫咁樣嘅咧，就好似佢嘅眼。而鼻嘅位置咧就伸出咗一條細長尖銳凸起嘅，就好似一啲細嘅蘿蔔就黐喺度，好似雪人咧 Olaf 咁樣咧，就咁樣黐喺個鼻嗰度中間咁樣。耳咧好似耳仔咁嘅嘢，又唔似耳嘅。有啲似兩支細嘅角，係向側上方咧斜斜咁伸出嚟嘅嘴。